Oh hi Jerry。Oh hi everybody。Hello。Hello。我哋有邊個喺度呢？我哋介紹一下先。我哋嘅老朋友啊 ，Jerry 啊，佢嘅講溝所係咪？係咪仲係叫講溝所？講溝所。你好似有自己節目咯喎，自己嘅 YouTube channel。唔係 YouTube 嘅，都係擺翻喺 Instagram 嗰度，哦，都係久唔久搞一次咁樣。好啊，多啲上嚟啦。好啊。我自我介紹，我係微 K。係啦，咪外唔係喺鏡頭外邊嘅嗰個位。藏鏡人。係啦，就係微 K。我係鐵冠。我係 K。好，今日我哋上嚟講咩先？我哋節目係咩？我哋呢個節目係呢度係咩事啊？呢度粵字波電影學會。我哋完全冇嘅女團 feel 咯。冇。Hello，大家好，我哋一齊咁啊！粵字波電影學會冇嘅冇嘅，粵字波電影學會嘅 featuring。呢一個講溝所嘅，係咁我哋即係最近有呢個溝片界盛事係嘛？係啊係啊，溝片界盛事啦。係啦，就係有咩盛事啊？就係呢個睇呢個 The Room 啊，好正喎！其實我之前係見過個即係個 poster 嘅，好似舊年年尾都有上過嘅喺戲院度，但係我就冇睇到嘅。即係你本身冇睇過 The Room 嘅？係冇睇過嘅。咁樣佢有套講係點樣拍 The Room 嗰套咩荷里活爛片王，有冇睇過？嗰套都冇睇。哦，睇嗰啲。阿鐵冠上有冇睇過？睇嗰啲，即係兩套都睇過嘅。係。哦，都好。係一啲啲啫。The Room睇晒嘅。咁你今次點解會去睇咧？嚇？點解？阿 K 點解今次會睇咧？因為你咧就同我講，試完咧就係 Jerry 咧就同我講話，喂有套The Room 有得睇咯喎，跟住咧佢就講埋咧入邊有啲咩做，跟住我就見到咦咁正幾好玩喎，不如去下咯咁樣。我有講試完係點樣啦，咁樣其實咧我咁啱上網見到有 The Room 特別長啦，我 The Room 咪不過知佢咩料㗎嘛，轉頭先再講咩料啦。咁就 The Room 特別長啦，咁就一上網見到剩翻唔知頭一行頭兩行嘅，跟住一次過買4張飛，跟住就問有冇人去睇啦。初頭啲人都好多，唔知點解唔係好知 The Room 咩料啊，有好多人係跟住又有人已經認領晒啦，認購晒啦。跟住過咗一陣，第二日啦，跟住我見佢又即刻再加場加第二場喎，跟住又嗱嗱聲叫身邊啲人買飛去睇啦。咁我自己睇有兩場嘅咁樣，兩場都去睇嘅。係啦，咁點解會叫啲人去睇呢？因為其實佢係一套可以講得話呢個近代電影史上一套最爛嘅爛片嚟嘅。係真係嘅，我都覺得有咁嘅感覺嘅。咁啊，所以我就因為佢對 Room 佢上特別場，所以就琴日召集各位好友叫做朝聖咯，叫做算唔算朝聖啊？琴日係，我覺得係喎。係咯。好好玩喎！咁你琴日睇咗啲咩咧？其實琴日，不如你講下 The Room 嘅劇情先啦。你琴日睇咗啲咩咧？尋日頭就睇咗啦。其實咧，我一講睇咗 The Room 嘅劇情之前咧，一開頭我哋諗住睇咗啲咩先？我一開頭咧見到 The Room 中文名瘟室，瘟疫個瘟。我以為係課室個室嗰啲咯。係啦，阿微 K 就以為係喪屍。我就以為係嗰啲咩禁室培育嗰啲 friend，就一開頭咧個男主角咧就好長頭髮咁樣啦，跟住個女主角咧就係好典型嗰啲鬼妹嗰啲樣啦。東歐味，唔係個男主角東歐味，類似啲吸血僵屍。係啦，跟住就我就我估嘅啫，佢係點樣禁錮呢個女仔，然之後禁室培育嗰啲 friend，我以為係呢啲。係啦。我講啦，因為咧本身即係我哋之前都有 join 阿 Jerry 哥去做嗰啲，即係嗰啲放映會，係啊放映會。其實我基本上每一次去咧，我都係有少少開盲盒咁樣去睇個電影。係啦。即係佢哋準備咗個 list，我撞嗰個時間，咁我就睇嗰個啦。我係完全唔知嗰套嘢講咩啦。咁我本身以為呢一套戲咧，即係好似係嗰啲關於咩病毒啊嗰啲片，我本身因為有個瘟疫個瘟喺度。我本身以為呢樣嘢，跟住之後咧。仲要咧，我記得你有 send 過，阿 K 有 send 過啲規則嗰啲俾我睇嘅，跟住就話咩即係見到要掉匙羹啊，跟住之後咧，因為我冇記得晒所有嗰啲遊戲規則啊，一開頭睇嘅時候咧，嗰個女主角嗰個名一出現咧，跟住後邊已經有人嗌臭雞咁樣啦，跟住我心係講廣東話喎，臭雞咁樣，跟住我心諗，喂做咩咁話人嘅？跟住我睇嘅時候咧，我真係咁 bitch，係啊，忍唔到啊！你自己都忍唔到要話佢，忍唔到，係啦。
好，跟住咧到真係正式睇嘅時候咧，就我哋發覺我哋期待嘅畫面係完全冇啊，即係冇禁室培育啊，亦都冇病毒啊，就係會見到咧有條女啦，就同條仔咧一開頭咧就係喺度搞嘢啦，然後咧就原來佢哋係未婚嗰啲夫妻嚟嘅咁樣啦，跟住準備結婚噶啦，然後咧條女咧就不斷地咧就無端端發癲，又話唔愛條仔啊，跟住就無端端食咗條仔個 best friend 啊，跟住就不斷喺度纏繞，去到最收尾就嗰個男主角咧接受唔到啊，呢個女主角話要分手，然之後就自殺死咗啦，就係咁樣嘅一個故事啦。好。同我哋諗嘅係好唔一樣。我整合講一次先。嗱，其實咧就 The Room 其實係點樣嘅咧？其實就係呢個男主角之一，亦即係呢個戲入邊個投資，即係呢套戲嘅投資者，亦即係導演同編劇阿 Tommy， 佢嚟自一個東歐嘅神秘富翁嚟講，佢真係東歐人，即係東歐嚟㗎。東歐嘅神秘富翁嚟嘅。係。咁咧就投資咗呢個600萬美金同埋佢嘅浪漫啊，拍咗一出愛情獨立愛情嘅悲情電影出嚟。原來係咁樣嘅。佢自己覺得係悲情。係悲情電影係啦。係認真嘅。係啦。OK。但係咧，咁佢其實成套戲佢都係好認真咁去拍，但係拍出嚟成套戲無論有呢個演技啊、對白啊、服裝啊、特技啊、剪接啊、場景啊，總之你噏得出一套戲所有嘅部分，可以組合到套戲嘅部分，你都會揾到佢爛嘅地方出嚟嘅，即係可以全部都做錯晒嘅。係啦。OK。而呢種爛變成一種極致，啲人會去戲院係欣賞佢嘅爛。係嘅，其實我都覺得好好笑嘅。我以為係搞笑，以為係特登搞笑㗎，真係以為特登搞笑嘅。我覺得佢係認真，然之後我哋會笑咯。佢唔係係認真拍出嚟，即係認真拍出愛情片出嚟咁，其實真係唔係嘅。其實咧，我係預咗係佢認真，而我哋笑佢嘅。點解咧？因為有一個前設，即係香港史上一個好強勁嘅爛片，大家知啊。《富山春居圖》都係好認真，然之後大家會係咁瘋狂笑佢入邊啲內容噶嘛。咁我就係因為有呢個底啊，所以我知道入到去應該都係睇呢啲咯。我覺得唔似，如果以香港溝片王計咧，應該係阿 Sam 哥。Sam 哥，阿 Sam 哥拍嘅《極鬥》就有嗰種味道啦，好認真拍埋啲鳩嘢。係。咁我覺得係，如果你熟悉 Sam 哥嘅電影，你應該都會中意《The Room》。好，咁《The Room》就喺2003年喺美國上映啦，但係當其時就票房好差啦，咁當然咁樣。但係之後慢慢喺啲小圈子小眾嘅放映會啊，或者啲特別場嗰度就會放映咗。因為啲人係放映嚟做咩？放映嚟恥笑係有幾爛嘅。咁慢慢由03年開始咧，跟住就到發展到大概2010年度就發展為一種集體文化，即係大家即係世界各地有唔同嘅 The Room 嘅特別場喺戲院啊，或者喺唔同嘅地下放映會嗰度放映嘅。佢個特別場咧就有佢特別嘅玩法嘅，咁你哋琴日喺特別場咁見到有咩特別嘅嘢咧？其實我覺得最好玩係掟匙羹。唔係咁咧，一般睇戲咁，大家都係好安安定定咁樣，係咯，又唔係開電話，又唔可以錯講嘢啊，係啊，咁就其實所有嘢都係反傳統嘅。係啦，我最 enjoy 掟匙羹，點解咧？因為我覺得可以報住幾時有匙羹畫面出。咁點解要掟匙羹咧？咁你都要講下俾觀眾知啊！咁啲觀眾唔知咪掟匙羹。係啊，咁咧我入邊咧，觀眾知唔知點解要掟匙羹先？我知點解嘅。係其實咪就係話佢個畫面，即係啲 Pops 鳩到連一啲合照都冇。佢成日會影佢男主角嗰間屋入邊嗰間房嘅。嗰間房入邊咧成日有個咩畫架定相架嗰啲。相架係啦，佢入邊嗰張相定畫係個匙羹嚟咁樣，好悶。咁啲人一見到之後有傳統就係每次咧個畫面一出現到匙羹咧，啲觀眾就嗌 spoon 跟住掟匙羹去前邊嘅。跟住我哋係完全 feel 到咧，我哋落匙羹魚啊！我哋個位，因為我哋都中間
係啊，坐你後一排啊嘛。唔係我哋前過佢哋㗎，我哋前過佢哋㗎，係啊。跟住我哋就不斷係咁落緊匙羹魚咯。跟住我哋咧啲匙羹可以無限用㗎。係因為無限補給。係因為我哋買飛佢係包咗10隻匙羹，嗰10隻左右啦。咁唔係咁大家都有問，哇！咁樣掟晒咁冇喎。咁其實唔會冇㗎，因為你身邊你會揾到匙羹不斷俾你 feel 不斷掟出去嘅，其實係幾好玩嘅下真係。係啦。跟住仲有仲有一個好誇張嘅場面，我唔知大家喺網上面見唔見到啦。好似即係演唱會咁樣喎，即係佢咧一到有 sex 嘅場面咧，佢就會好似 MTV 咁樣會起歌嘅。係啦，大家咧咁在場嘅觀眾就會攞出佢個手機，跟住開咗電筒喺度揮啦，係啦。咁其實大家你上翻戲院網咧睇到幾咁誇張，真係演唱會咁樣喎。我哋都有玩，我哋見到前面嗰個人玩喎，跟住係咪要啊？係喎，咁我哋全部喺度咁樣玩咯。跟住咧就識得準備啦，哇！有嗰啲 sex scene 喎，咁即刻咦撳啦，咁喺度。喺準備嘅時候，然之後喂開始啦，跟住就開定燈啦。係開定燈，然之後喺度揈咁樣咯。因為我仲要咧，我散場嘅時候咧，我撞到我啲小學同學，跟住之後咧，佢話佢哋坐最後喎，然之後佢問我吓，咁你啱啱咪係落緊匙羹魚咯？咁我話係啊，我無限補給咯，係咁掉，跟住我成身都係，即係都會有匙羹。但係如果你問我最 enjoy 咧，我覺得咧。我唔知點解咧，覺得同嗰個即係電影入邊嗰啲人，即係都照打招呼 ，hi Mark，hi Danny，即係好似同電影入邊有人對話咁樣嘛。係通常我一般電影都係戲入邊嘅角色打破第4面牆啊嘛。但係而家我哋玩法係觀眾打破第4面牆，同戲入邊嘅人角色對話啦。即係好似見到個女主角，大家都會見到佢 bitch 臭雞咁樣，係啦。仲要講啲勁 bitch 嘅嘢嘅時候，你可以喺隔離勁大聲講 bitch。係，我都忍唔到啊！睇到即係開頭過咗大概30分鐘左右啦，我都忍唔到，見到佢一講嗰啲嘢 bitch 咁樣咯，忍唔到。跟住佢有2個男主角噶嘛，咁其中一個男主角想即係其中一個男主角搞阿 Tommy 個老婆嘅時候，咁啲觀眾都會提個男主角話Johnny your best friend 咁樣提佢喎，係啦。跟住我哋好似有觀眾問，因為現場咧阿 Mark 係有嚟到嘅，係啦。觀眾問佢阿 Mark 即係即係嗰個即係俾冇 Johnny 帶嗰個男主角係啦 Mark 係啦，All High Mark 啦，係啦，跟住就問佢究竟你講咗幾多次 Johnny is my best friend 啊？好似係講咗7次啊，成套戲入邊。但係佢繼續食佢條女。同埋最搞笑一樣嘢，其中佢有條支線，可唔可以叫支線咧？就係個女主角個老母突然間同個女主角講下嘢，跟住無端提佢自己有乳癌生 cancer 咁樣，跟住咁樣講一講，跟住之後成個故事已經冇再提過呢條線咯喎。跟住觀眾咧每次一見到佢老母出場嘅時候，就會話 cancer，hi cancer 咁樣，跟住都提個女主角，你老母生 cancer，你關心下佢啦咁樣，跟住又會提個女主角噶喎。佢就係講咗一次之後咧，完全冇關心過呢件事。一開始係個女主角話你專心養你病啦咁樣嘅，跟住之後就冇人再理過佢有 cancer 呢件事喺套戲入邊。我同香港嘅政府公立醫院個制度好似咯，因為有排期啊嘛，有排期咪冇人理咯，係啊。係都係嘅。跟住啲觀眾又會自己喺度幫套戲配翻啲 background music 咁樣啦，即係例如有一幕Tommy 喺度，即係懷疑佢老婆偷食啦，跟住喺屋企裝個電話錄音機嗰啲，係啊，跟住喺度啲觀眾會自己喺度配音配咩咧？配職業特工隊，主要係嗰個。仲要我哋嗰場係有人真係攞個電話出嚟播嗰段咯，係啊，好啦，好笑。覺得話其實呢一個 music 係好過佢本身嗰個，係啊，好似好啱數咁嘅情節，係啊，好笑。跟住仲有啲觀眾會攞個美式足球出嚟喺喺度拋波，因為佢本身佢有一個好多場面都係喺度。唔知咩角色喺度好中意喺度掟美式足球拋波嘅，跟住喺度啲觀眾會喺度數下拋幾多下，跟住會真係攞個美式足球出嚟掟喎又。係嗰個僆仔嚟嘅，我記得我哋嗰場真係一個鬼仔嚟。鬼仔係啊，最尾個行啊嘛。係啊，最尾個行嗰個鬼仔，即係同佢掟完波之後咧，咁啱我仲要最收尾搭地鐵走咧，我見到佢就喺我隔離，跟住見到其他觀眾喺度咧。
同佢 check check 啊，就仲要攞埋佢個波，攞埋個 poster 喺度影相打埋卡咁樣咯，即係一個盛事嘅感覺啊！成件事係即係一個溝片迷嘅城市咯。跟住佢最 amazing 一樣嘢就係佢今次又請嚟埋戲入邊個男主角之一 Oldhim Mark 嚟咗做呢個影後談，呢樣先係最 amazing 喎。係啊，我都好好玩。夢幻喎成件事。你啱啱講嗰個鬼仔，佢真係大我微星。係真係大我微星頭，真係掟俾阿 Mark 喎，係咯。係，我覺得好好玩，呢個真係好玩呢個。即係我覺得阿 Mark 嚟香港對我嚟講，真係一件盛事，即係一個叫做 Cult Star 嚟到香港。俾我個感覺仲犀利過一個荷里活明星嚟香，即係荷里活一級明星嚟香港㗎啦，係。好似好冇可能咁樣，但係佢已經出現咗喺你面前。係啊，我覺得好搞笑。Hi Mark，全場人一齊講 Hi Mark 咁樣咯。即係我哋頭先講嗰啲The Room 嘅特別場玩法咧，唔係淨係香港嘅，其實全世界各地呢個傳統玩法都係咁樣玩嘅。而香港即係。香港啲人都係比較內斂啲，內斂同怕醜啲咯。其實啲觀眾都可以咁樣跟個傳統去玩，嗰係好難得嘅喎。係。同埋外國我知係會扮翻阿 Tommy 個長頭髮造型有去睇戲嘛，即係好似之前芭比咧，你冇扮翻芭比造型咧？佢即係外國嗰啲人會扮翻晒佢個造型入去。係啊，就扮翻晒，跟住又係練翻晒啲對白，啲人可以由頭到尾練到尾，好犀利嘅真係。係啊，佢哋背晒阿 Johnny 啲對白㗎嘛。但係呢套戲，如果嗱，即係我哋屬於電影派戲院派㗎啦。咁阿潘 Sir 就其實喺唔係戲院派嚟嘅，屋企睇嘅。咁就其實戲院睇嘅感覺咧，其實同屋企睇嘅感覺係兩樣嘢嚟，我覺得係，因為我兩樣都試過嘅。係。咁因為其實如果屋企睇咧，我自己就一次過其實睇唔晒，一次過睇唔晒嘅戲。但係其實係100分鐘。係啊，我係開咗陪伴速睇嘅。冇辦法，真係。但係如果係啦，但係如果咧戲院睇嘅話咧，嗰種感受嘅真係完全唔同。呢種嗰種氣氛啊，即係覺得去一個嘉年華會咁樣咯，我會覺得係。係，即係每次啲水出現咧，就 water 咁樣啦。唔係同埋，我覺得佢自己好似重用。係同埋特別而家，我覺得其實戲院業即係而家咁淡咧，其實咧，我覺得佢哋其實可以搞多啲呢啲係一個出路嚟咯。我都覺得幾好玩。你見琴日即係我哋早嗰場又去到80%滿座，跟住最尾嗰場係全場滿座，即係而家都好少見到戲院咁嘅情況啦。同埋我覺得如果戲院即係如果再係咁守舊一成不變嘅話，即係遲早淘汰喎，真係。所以係啦，趁住咧而家仲有得救嘅時候，我覺得係應該諗啲新嘢出嚟，即係啲觀影元素唔係即係啲觀眾戇鳩鳩咁樣坐喺度食爆谷睇戲啊嘛，其實可以好多嘅互動啊嘛，即係有陣時我自己搞嘅放映啦，我自己會加入唔同嘅元素落去，即係等觀眾唔係淨係戇鳩坐喺度睇戲咁樣簡單噶嘛，係咪？但係香港嗰啲人咧都偏向係即係坐喺度睇啦，其實講嘢都唔敢大聲。即係我覺得，如果即係戲院嗰啲可能主動係有呢一啲咁嘅 interaction 嘅街同啲人去玩，咁會係一件好嘅事。同埋即係好似 kind of 係俾個大家可以試下習慣下呢一樣嘢咯。即係你喺香港睇戲，其實我勁羨慕人哋。即係可能你話睇蜘蛛俠啊呢啲人係真係會 cosplay 晒入去戲院，勁有儀式感啦。但係香港係入去啦，睇走。咁樣，所以 that's why 話喂，我喺嗰個戲院睇嗰個 experience，其實我可以喺屋企度自己睇，即係好似冇乜分別㗎。係。其實我覺得香港都得嘅，即係譬如你播翻，其實係玩得㗎。你播翻回魂夜嘅每個觀眾有頂紫嘅飛行號咁樣帶住喺度。係㗎，係得㗎。其實如果你係戲院肯即係有即係佢 marketing 係會諗呢樣嘢，我覺得係即係佢肯用下腦啊，個戲院業點會搞咁啦。播翻回魂夜嗰啲係得嘅喎，幾好玩喎，同埋即係星爺嗰啲片都大家都背晒對白㗎啦，係啊，家有喜事，係咯。琴日The Room 其實某程度嚟講咧，主角並唔係戲入邊嗰兩個主角，主角其實係在場嘅所有觀眾嚟，我覺得係，佢其實係一種藝術，一種行為藝術嚟嘅，所有嘢都係。我都覺得係喺度 join 緊一個大家一齊玩嘅一個活動。啲觀眾隨意咁發揮啊，可以講啲唔同嘅 get 啊，即係係咯，講啲唔同嘅 get 咁樣。反而係咁樣係勁投入。
咯。其實係啊，勁開心，勁好玩。啲人好似咧特登去報住某一個位咧，佢講嗰度話我一定要跟佢講啊，同佢係同一時間發聲。咁當然嗰啲人係睇咗好多次啦。即係我好記得佢係有啲位咧，個導演唔記得 focus 翻喺個演員度，focus。out 咗，要嗌翻 focus，out 咗都會點啊？係啦，咁即係自從2010年之後變咗集體現象之後啊，跟住去到2013年啦，咁個男主角阿 Mark， 即係佢真名叫阿 Greg 啊，咁樣就佢就同另一個記者就合作寫一本小説，就係講翻The Room 嘅製作嘅荒謬內幕，同埋講佢同 Tommy 之間嘅友情嘅。咁後來呢本書又2013年啦，跟住去到2017年咧就改編咗做電影，叫做呢個荷里活爛片王。咁就都係一出好受歡迎嘅電影嚟喎，係咧用戲中戲嚟講點樣拍 The Room 出嚟咯。都係明星拍過。係啊，好似有提名添喎，我覺得奧斯卡好似唔知編劇提名，我有最佳嘅編劇提名。其實可以由一個爛片去引申到真係一個正常嘅片，其實都幾特別喎，我覺得呢件事。因為我覺得佢個文化上已經提升到第二個層次咧，咁所以就會有一個再一個提升咯。佢仲要係揾阿詹士法蘭高拍㗎嘛，係啊，所以係佢同埋導演嘅喎，詹士法蘭高係導演埋嘅喎，咁所以其實係都幾奇葩嘅。係咁即係經過呢個荷里活爛片王，佢再推一成之後咁樣，令到呢個 The Room 又更加多人認識，更加成為呢個溝片嘅經典，係啦。或者有啲人就會問，點解會拍咗600萬美金啊？如果你講到咁鳩嘅話，咁其實我覺得係洗黑錢咯。其實都係，我覺得有佢喺一個天台度咧，明明喺真係可以正常天台拍外拍噶嘛，佢無 Q 啦做咗呢個綠幕咧，但係個綠幕又好乸鳩嘅，求其咁樣咧，好明顯穿晒崩嘅。咁我諗啲錢係。嗰600萬嚟使咗呢啲咩無厘頭個位度咯，我覺得都係攞嚟洗黑錢多嘅，東歐嗰啲係喎，但係好明顯啊 ，Lisa 對波係假噶嘛，係啊，會唔會有隆胸費用？隆胸喂真係好假喎！唔係個 Lisa 都唔知喺邊度發掘出嚟咁，其實佢講真，佢個身材又差，個樣又差，你話淨係揾個鹹片女星都其實已經好贏過佢。我唔知喺邊度發掘出嚟嘅喎 ，Lisa 真係。係，同埋其中有一幕我都印象深刻嘅，一開波阿 Johnny Boy， 阿 Johnny Boy 無啦啦走入佢間房，佢諗住搞嘢嘅時候咧，走入佢間房喺度望住佢哋嗰度咧，係真係鳩。阿 Danny 仔，即係鳩到無倫啊！我覺得真係。跟住 Danny 唔知點解係咁求住佢哋夾實佢哋，唔知做乜鬼，好笑。跟住有一幕話佢中意咗阿 Lisa。跟住阿 Tommy 話：其實你呢種係愛嘅表現啊，都好拉鳩啊！真係。跟住係咁提佢。Elizabeth 係邊個佢自己另外中意嘅一個女仔 Elizabeth。跟住我琴日睇咗2場嘅，跟住我最尾嗰場咧，臨尾個影後談咁，阿 Mark 直頭佢攞佢個電話出嚟打俾阿 Johnny， 咁我相信佢哋本身個關係其實都幾好，真係 friend，即係會 keep 住有聯絡，真係，即係我都唔會無啦啦成日咁樣 keep 住同你揾有聯絡啦，有嘢先揾你嘅都係。係咯。我諗相信我哋佢哋都係 keep 住聯絡，同埋佢哋經過 The Room 之後咧，佢哋都會到而家都有合作過其他劇本啦，係其他電影喎。咁佢合作咗啲咩電影啊？都係啲網劇啊，跟住早排好似唔知上年有套叫做 Big Star 嘅電影，我嗰度未睇過，但係係啦。但係佢之後嗰啲有冇依套咁爛呢？冇都係爛嘅，但係就冇呢套咁經典咯。呢個真係上到神台嘅神台嘅神台咯，可以講得係。呢個真係好正，入邊好多令你 O 嘴嘅位啊！係基本上由你開始到最尾嗰一刻都係令你 O 嘴咯。係嗰啲對白先至正，我覺得好好笑啲對白。尤其是咧，我覺得個阿媽咧走出嚟咧，阿 Cancer 咧，阿 Cancer 係啦，佢走出嚟咧，成日咧喺度提住佢個女。你啊係你要 financial 係啊，你要 financial support 㗎。You can afford that 咋？佢話你唔可以。
afford 你自己衣食住行咁樣啦，跟住係咁不斷話自己個女搞唔掂咁樣咯，好好笑我覺得呢個位。同埋咧咩老母嚟？開頭咧睇嗰陣時咧，我哋話嗰啲字幕好搞笑。係啊，即係佢 Lisa 個譯名佢重新配過字幕，全部都係啊。係啊。跟住我本身我係點解係呢個名嘅？跟住我先記得唔係喎，嗰啲人個英文名。Lisa 係用翻汪明荃啊嘛，係啦，跟住 Johnny 係奇峰，杜琪峰咯，係啦。跟住阿 Mark 係雷仲德個仲德，係啦。Danny 係笑聲，呢個真係好好笑呢個。笑死，好好笑佢。仲有好多㗎佢，仲有仲有嗰個，仲有另外一個叫咩啊？唔係 Mark 嘅，另外一個又係 Peter。Peter 係可辛啊！好笑呢個。或者可以係咯，即係一般人認為溝片係等於即係血肉模糊啊，或者好怪誕嘅嘢噶嘛。嗱，咁我就講下經啦。咁其實咩叫溝片咧？咁其實溝片唔係一種類型或者唔係一種風格嚟嘅，其實一種集體精神嚟嘅，可以講啦，一種離經叛道嘅集體精神，可以講咧排除主流框架，打破主流框架。係啊，或者好認真地拍一啲好鳩嘅嘢，我覺得啲已經係溝片嘅一種咯。同埋通常一個創作人諗無可諗之下，會諗啲鳩嘢出嚟啦。咁有陣時鳩到盡頭就係溝啦嘛，就係。都係。可能如果你好計算要去計算咗就唔係嗰樣嘢咯。鳩㗎啦，佢依家呢個係認真，跟住唔小心原來係鳩咗咁樣。我覺得嗰個唔小心都好唔小心啊。Focus。所有嘢都係爛嘅。係啊，佢嗰啲咧過長嗰啲鏡咧又係嘅喎。係啊。最經典啊，顧 Sir 留意到啊，就係嗰條係咪金門？係金門橋係。高唔完嘅，啲觀眾跟住條橋一路咁樣，佢個鏡頭咁樣 pan 咁橫 pan 條青馬大橋咁樣。跟住第二次啦，跟住調翻轉，跟住佢喺度 pan，跟住觀眾咁高，跟住我跟住高嘅成10秒未高完嘅喎。係，但係高完之後，下一幕係唔關事嘅，係冇關係。但係咧，顧 Sir 留意到第二次再出現金門橋嘅時候，就係調翻轉咯 ，reverse 咁樣翻轉。我咪話係咪重用咯？即係我睇咗之後係咪重用㗎？佢嗰啲片點解？佢連搏嘢鏡頭都係重用咯。同埋佢天台嗰個全部佈景板，你唔覺？係好好笑啊！仲要咧係嗰啲人咧嗰啲戲啊。都係好屎，好奇怪嘅，全部人啲戲都係屎喎，你覺唔覺得？阿 Mark 好啲咯，阿 Mark 應該真係佢真係演員，係啊，真係演員嚟咯。其他係咯，真係 Johnny 真係做乜嘢？全就咁讀咯啲對白。所以我咪話本身我以為係搞笑咯，係咪？個阿媽都好搞笑，其實我覺得。係啊，阿 Danny。Cancer 係啊 ，Cancer 係好乸好笑。咁咧，阿 Danny 咧就仲好笑，我覺得好似咧係嗰啲中學嗰啲劇社玩劇社嗰啲學生咧，過咗嚟喺度湊腳咁樣。係啊，即係佢咪就係好似嗰啲即係舞台劇。你好啊，我係 Danny 啊，嗰啲即係嗰啲聲咯，佢嗰啲樣同埋聲係。Lisa 好有誠意啊，為咗套戲應該攞。其實 Lisa 個樣冇問題。Lisa 嗰樣平庸咯，唔係普通正常樣咯，一個普通嘅女仔咯。係咁咪嗰啲平庸樣，再加佢即係咁嘅，即係身形麻麻地嘅。咁嘅身形，再加咁嘅演技，咪變咗柒咯，真係。但我覺得佢哋個 set 先係好有意識地跟翻歐美嘅鹹片風去拍嘅。係咩？冇睇過。個 set 場面啊，我唔知喎，冇睇開我冇睇開呢啲嘢，我唔係咁清，係咯，唔係冇咩。我都唔開呢味，係咯，冇咩研究開喎，真係。冇研究開，冇啊，我唔信。係啊，我一定冇。整多啲，整多少少。係佢無論嗰啲色調啊、個通啊，加埋襯埋嗰個背景音樂咧，真係好鬼 AV 風嘅歐美 AV 風咯，係啊。歐美 AV 係咪會有埋呢啲咁嘅音樂墊底啊？每次都唔同嘅個音樂，有啲舊式 AV 係你歐美動作片攞個電話出嚟咁樣，係咯，佢一路喐你，跟住隻手一路揈咁樣。跟住好刻意地露對奶咯，就係歐美風仔。佢刻意露對奶係 feel 到嘅，但係有冇墊底音樂咧？有㗎，有啲有㗎，同埋有少你 feel 到係有少少鬆郁蒙啊嘛。成套戲都咁樣，即係啲歐美 AV 又係咁樣鬆郁蒙嘅咋，係只不過就係爭隻鮑魚冇俾你睇喎。假咯，係啊，全部就位咯，所有嘢都。全部就位咯，係。淨係影對波。影對波。
係咪同埋但係 Tommy 好大隻嘅都。Tommy 係啊，佢為咗睇到應該粗過你。好多肌肉，你見佢攞有嘅肌肉嚟喎 Tommy。係啊，好誇張。但係有啲巢咯。係啊，有少少因為啲人話佢其實佢個年齡係不明噶嘛。係啊，有啲所謂一個神秘啊，佢資金點樣嚟啊，佢係點樣起家，背景點嚟啊，咩背景冇人知嘅，係就係知係嚟自東歐邊個國家冇國家冇人知。係啊 ，Sam 哥，香港 Sam 哥，咪上冇睇過。東歐 Sam 哥 The Room 有啊，佢我講啊，係啊，講幾句啊。嗱，咪上喺度。唔係因為佢其實 The Room 嚟過一次㗎啦，之前。係啊，早2年係。好似第3次、第2次啊，今次。但係今次係比較大型嘅海運同埋請埋個主角嚟啊嘛。我第一次去佢嚟香港搞嘅時候咧，我係去咗嘅。即係都有掟羹嗰個車。掟羹，但係嗰時佢冇咁醒，唔掟木羹，有人真係掟鐵羹，鐵羹，掟死前面嗰個。跟住就院線出嚟狂鬧咯，即係企院出嚟，即係鬧我唔知你啊咩，跟住就冇咗掟啦。但係嗰陣時就開始，我覺得都係輕劇嘅其實，因為咧我唔知香港今次係點啦。我第一次去嗰陣時，因為我知道鬼佬可以點啊嘛。我以前喺外國睇過一次嗰套咩Rocky Horror Picture Show。我喺英國見過一次，佢哋有啲戲院做，跟住佢哋自己喺度做。咁佢哋正常呢啲咁嘅 cult film 啦，佢一定係 cosplay 㗎嘛。係啊。我睇嗰套唔係第一次，就冇人 cosplay。正常咧應該係好多人 cosplay 嗰啲角色嘅，係就笑喺度抽筋嘅，因為係着翻嗰啲西裝啊嗰啲好古靈怪啦，係咪先？即係嗰樣嘢，我覺得第一次個氣氛唔好。今次我知道嘅，但係我見好搶手啲飛，咁又唔使去。佢因為搶手得嚟，佢個宣傳期得10日就上網睇翻，佢話係啊，好急啊！但係佢嘅轟動嘅，因為佢有咗個演員嚟。我覺得可能係個演員咁啱嚟香港嘅，咁啱聯絡翻啲 fans club 咁樣，話會唔會搞個特別場啊？邊個 fans club 㗎係嘛？嗰個友真係成世人拍嗰套戲。但唔係我見 The Room 嗰個即係特別場搞特別場搞手，佢有個 page 喺度㗎，佢即係早幾年都係佢搞喎，見。唔係，可能係佢都係佢搞，因為其實呢啲 cult film 真係講真，邊有咁有心機去？係啊，仲要特登請佢嚟，咁你包佢機票食宿。同埋佢要 cult film 係承載係佢真係。其實你哋如果聽眾們咧、觀眾們啦，以前有一個叫艾活啊，艾活就係呢啲拍呢啲戲咯，即係其實天機啫嘛。阿 Johnny Depp 咯，富春山嗰套一次出嚟《艾活傳》係啊。但係其實真正有個艾活呢個導演專拍爛片㗎嘛。專拍爛片，唔係因為佢呢拍爛片係咩咧？佢嗰次好正啊，我覺得。係嗰啲咩？重點唔係爛片，係嗰次好正。咁呢個 Rooming 就係 Rooming 嘅。The Room，因為 Room 另一套戲冇錯嘛 ，Room 係講佢。有個女仔棍喺啲密室嗰度係叫 room 啊，我唔記得邊度，總之撈亂咗 anyway 啦。咁其實呢套戲真係個導演係覺得拍得唔錯啊，肯定。係啊。即係阿 Sam 哥。係啊，我咪就係話咧。因為呢個係我成日覺得咧 cult film 好多人都混淆咗啊，即係呢個可能 Jerry 都知。cult film 最重要精神係咩？係個導演覺得自己拍得唔係無心插柳咁樣插出嚟嘅就都係。係好正喎！點解你哋覺得唔？係啊，冇問題嘅。我諗佢有個冇問題㗎，好悲情㗎，佢覺得係。哇！俾人中意啊！俾幾悲情啊！睇親都喊嘅真係。你又問你有冇做咗外景？係咯，係咯，即係佢係嗰種咯。我覺得呢套戲都好多人中意㗎啦，一定。即係我覺得其實呢啲場咧，嗱，我覺得呢啲場咪教翻你戲院咯。你成日話戲院冇用啊。係啊係啊，串流平台即係去取代戲院，其實呢啲咪。所以我覺得呢啲要就搞多啲先有出路係啊。搞你港產片狂搞啦！我哋港產片其實好少講 cult film 係真係上到嗌人冇 cult film 啊！即係舉例子，你而家播香港 cult film 我諗下邊啲？富春山居圖。呢套都幾，我覺得可以玩呢個真係。唔係你一啲正統電影，其實你過一兩個月，你 Netflix 啊、D 加啊，全部都睇。其實我自己好少喺戲院入場睇正統戲啊。大家睇係 OK 嘅，我譬如攞個例子天機咁樣。但問題係個片主唔係俾片你嘛。咁啊，生咗覺得好正啊嘛，係咪自己？即係你呢個其實港產片係有個包袱㗎，有啲。係啊，即係。咁我就話播翻回魂夜，跟住一人都唔夠溝啊！你溝到係睇唔落去喎，黐線啲戲。我成日覺得有一套戲係好值得香港嘅溝。少電影，唔係少警察嗰啲。有一套可能 J 應該聽過，不過唔知有聽過啦。有一套戲好垃圾嘅，我有線前睇過細，我細個第一題睇。咩名啊？社團之撚為。我睇過，唔內容咯，唔內容啊嘛。導演喎，黃秋生喎。係啊。我最終如果我請到成班白衫喎嘅。我最嗰套嘢係講一班社團嘅人士喺個遊艇度爭位，但係因為冇資源拍嘅，見到佢哋
佢就將呢個爭位過程變咗做金田一殺人事件啦，類似，係啊，好拗頭嘅。但係最正係咩？我好中意，我如果有機會請到吳岱融先生嚟做導演咧，佢就現場去講咧，好想問個結局係點度嘅？唔知張點樣結局係點？嗰套戲結局我唔係好記得個結局係點。係變咗個 MV 唔知點解，係冇講咩人。然後當然有一個歌手咧，佢係咁做到戲嘅，叫好似張家豪啊，張德豪，佢係唔知 Energy 用創藝個卡拉 OK 嗰個太子爺嚟嘅，係嘛？佢有首歌嘅，我唔記得個名，但係我唔記得首歌點唱。佢個尾段咧應該交代晒成件事噶嘛，冇咗，變咗佢嘅 MV，好拗頭成嘅戲，即係打飛機嘅。係冇跟上，我哋而家都覺得好出色，唔知點解佢會有呢個諗頭。我仲記得最尾呢個 shot 係佢，我記得佢流程嘅 MV 流程啊，係佢喺機鋪嗰度打機爭張凳，然後成班人擺上嚟打到出波地，然後最後成地人死晒，得翻張德豪自己坐喺度，就播歌有張摺凳，就完到戲。唔係啊，係頭先我講呢個內容係播緊 MV 㗎，係啊，然後完咗就係佢咯，有個寓意啦可能。好，我覺得 Jerry 真係如果你要搞呢，唔係佢有寓意 get 唔到 message。唔係，我覺得 Jerry 呢套係最值得搞。我估人香港你90%人未睇過，我冇睇過。你搞可以話呢套台係全力贊助啊！即係一定要支持。請問吳岱融嚟講幾句先可以啊？吳岱融都冇諗到自己套戲。我諗請佢嚟講之後，隨時肯嚟講幾句係啊。我哋臭雞嘅呢度，臭雞嘅。真係正呢套，呢套正啊！呢個睇過，大家可以揾。唔知 YouTube 有冇呢套戲啊 ？YouTube 我好似係 YouTube 係啊，以前真係，我不過而家唔知有冇。唔知有冇，大家可以揾咗。其實呢套戲係絕，我覺得因為近年仲文興都講緊嗰啲咩好多嗰啲 Sam 哥啲戲啊，係啊，我覺得呢套戲係可以同 Sam 哥對嘅，因為佢好多因為佢個卡士係唔弱㗎，係啊，佢好9唔搭8，連收音都有啲問題㗎，又即係聲生嘅，但係又隔好遠啊，所有嘢都有問題啊。其實係我都揾唔到冇問題。佢最正係咧，咁你殺咗個人係咪死一個人啦？佢係正常電腦 animation CG 乜都好㗎嘛，佢唔係，佢就咁真係影住一個波有張相，用個手去畫走嘅，係光嘅手法，係經典咯！呢套我覺得，即係如果香港要有呢個 Room 咁樣嘅級數嘅電影，我覺得係呢套。係啊，但我覺得如果香港多人識，又想再播翻又搞到嘢，應該係走頭有路喎。即係有呢啲好似有播，之前好似係咪？但係如果玩到周路做派先喺 YouTube 睇完。係咯，有。但係如果可以再播，係啲人再入翻場玩，因為好多人識啊，走頭路。呢套就多對白咯。但係我覺得係啱嘅，但係成日呢兩位係一個未被打磨嘅鑽石咯。係因為冇人睇過啊。我覺得係靠 Jerry 發掘咯呢套。搞個公映場。個使命係嚟緊呢一年係真係要將呢套戲推上一個神位。因為成套戲都係好拗頭嘅睇到佢。係冇一個位係啱數嘅，咁呢套係得喎，好正，好正。原來可以諗下喎，真係。快啲搞啊！如果搞我哋都，我哋一定會支持嘅，支持。嗱，到時可以聯合搞一場，真係搞啊！成 Taste Spotting。但係個片源唔知邊度揾咧？呢個吳岱融應該冇 keep 啊自己。唔係我片嗰陣時係海岸個發行係海岸嚟㗎，好似即係海馬嗰個係啊，嗰個好似執做海岸㗎好似。啲片應該有人買咗嘅，但係嗰套戲。如果我係另一個片主啦，我應該唔會要 DM 吳岱融，屌鳩啊你！唔係，我會 DM 吳岱融話：你唔想我公佈呢套戲，你買翻佢，好似嗰啲裸照咁樣咯。我相信會黑歷史啊，買翻係黑歷史翻嚟。好。仲有冇分享？仲有我自己最印象深刻嘅，頭先我唔記得咗。喺 The Room 最印象深刻嗰一幕就係阿 Danny 仔俾人用支槍指住個頭，話佢吸毒係嘛？係啦，買毒品話佢去買毒品爭錢嗰啲，覺得嗰度真係好9唔搭8。係唔知做乜嘢。係啦，無端端變咗。引起一啲唔知點樣高峰嘅劇情，但係最尾原來都唔係跟住冇關係。跟住呢時候咪問係問 Danny 咪 What kind of money？ 做咩攞錢做咩啊？跟住 Danny 話買毒品，你買咩毒品？買咩毒品？係咁問佢，係咁熬佢。跟住咧喺嗰場戲咧，啲人問嘅問題咧，全部都係鳩啦，唔關事啦。我覺得唯一一個合理就係 Cancer 咯，佢問嗰啲問題好合理，同埋講嗰啲反應係好合理咯。但係其他人嘅全部都唔合理，係啊，好好笑。即係好似阿 Mark 咁樣，你真係你之前嗰5秒可能先至阿 Lisa 勾引佢先屌鳩 Lisa 話唔可以咁樣。Johnny is my best friend， 跟住可能10秒鐘之後啊嚟啦，跟住又叫咩 happy 咁樣，跟住又嘅 oh yeah 咁樣。係啦，
跟住無端端又上咗天台又咁樣咧，跟住嗰下突然之間，咦？點解個套戲個戲佬要變咗真情咁樣咧？跳咗通咁樣咯，跟住突然之間又跳翻去愛情咁樣喎，你係唔知佢做乜嘢，好好笑。但我成日覺得係 The Friends 咁咯，佢哋係嘛？住埋一間屋度咁滯嘅。佢住埋間屋係因為只不過佢係冇咩成本，所以就係。同埋嗰間屋係不斷有好多人出出入入咯，唔係好似 The Friends 咁喺度自出自入。佢係入咗去嘅係啊，邊撚個啊？有邊撚個啊？咁即係入邊間屋又唔閂門嘅喎。係啊，唔閂門啦。係閂門，啲人喺後邊係咁話閂門啊，閂門啊咁樣啦。同埋最拗頭嗰位係生日 party， 係咯，不斷叫啲人咧又出去又翻入去又出去又翻入去，咁出定入啊！真係嗰場應該 skip 咗一對吧？我估佢剪嘅啫。佢應該係剪咗好多嘢嘅。出入嚟你唔知佢做乜，其實應該剪咗一啲好重要嘅。係啊，但係佢錄唔到啊，或者佢講唔到啦，自己都冇咗。係啊，你唔係你個成個 birthday party 佢都直頭有個過場，又係有六條咯，跟住變咗 party 嘅下半段啦，跟住變咗。嗰個過場咧，最嗰啲音樂咧好懸疑喎，即係你以為咧會係咪係啊？係咪係會有命案咧？係咪邊個會殺死邊個咧？咁樣你以為係要？好遠咁樣咧，係啊，翻去咯。係啊，即係無端端係啦，無端端三藩市街頭咁樣啦，跟住翻去佢哋間屋入邊。嗰啲嘢係完全可以係完全同後邊嗰啲冇關係。即係你啱啱講咧話咩？自阿 Danny 嗰個咩吸毒俾人係攞支槍指住咧。本身咧嗰下我係以為佢係會有一個即係好似一個引發點，有一個大嘅 story。係，我都以為係啊。跟住之後仲有我唔記得咗咯。唔記得咗有呢單嘢。跟住之後我唔記得咗有呢一幕。佢都起勁在係，其實你唔好講出主要事件係乜咯。係啊。唔係佢都有嘅，咪嗰個出軌又唔係。唔係佢個 friend 俾咗頂帽佢戴咯，就係件事咪咁樣咯。然後佢接受唔到，跟住自殺。冇所謂嘅，佢哋做咩職業啊？咩身份啊？發生咩事都冇所謂嘅。我覺得有印象就係佢咪着晒禮服喺度掟波嘅。係啊，着晒禮服喺度玩。感覺上好似係就嚟結婚咁。唔係講緊佢逼飛嗰一日啊。好張力嘅。係啦，有完啦，參觀完啦，啲人覺得係嘛？跟住第二幕又話原來佢哋未結婚嘅喎，好搞笑啊！真係。跟住我想講唔係嗰日已經係結咗婚嘅咩？我以為係啊，原來未。呢啲就係偷片嘅，呢啲片咧就係咁咯。你永遠都唔知幾時完先勁啊嘛。係啊，係天機都有類似嘅情況嘅，永遠唔知幾時完嘅喎。係。但係如果大家有冇睇有天機嘅嘛？有睇。有印象天機，佢唔明嗰個中間有啲位係胡德華死咗定唔知咩嘅，我記得好似。Ferrari 嘅啦，落就又搏多一大段先去最尾打劍嘅喎，即係好錯啊！但係佢個正嘅係佢錯咯。係，佢拖晒係好更加令你好睇噶嘛。同埋嗰套戲都唔使咁長嘅，講真。其實係堅持要咁長啫嘛。好多 sex 嗰啲 sex scene 係可以 cut 咗佢。唔係 sex scene 又唔知做乜嘅。係啊，冇關係其實，純粹真係影佢哋搞嘢，同埋一定要咧嗰個錄咗嗰啲呻吟聲啦，但係咧唔對嗰個畫面嘅，同個畫面冇關係嘅，係啊。好搞笑嗰啲嚇，仲有冇啲咩特別位你哋覺得好搞笑好中意？我覺得真係最感動都係攞手機出嚟揮個幕，戲院係我哋嘅畫面感咁樣，你就睇翻佢戲院嗰啲短片，佢又影翻出嚟，真係紅館咁樣場面。係咪同嗰個演員傾過偈嘅話？我哋有問佢嘢嘅。嗰個演員有冇分享咗一啲即係啲點解佢拍呢啲戲嗰啲？有。我好記得有個觀眾問點解叫 The Room 嘅。因為得對 room 咯，唔係神台。佢有一個比較長啲嘅解釋嘅，我唔係好記得。佢就係話咩因為每個人心入邊都有一個 room 咁樣。我覺得狗噏嘅嘢。如果我喺現場會問呢樣咯，其實有冇人知你喺香港咁出名咯？或者有冇人知套戲喺？即係佢外國一定係唔出名㗎呢個人。唔係都係啲溝 fans 出名，喺溝 fans 界會出名咯。咁佢係咪有 fan 級嘅其實？係啊，真係有 fans 級，即係有。The Room 有 fan 級嘅係。佢冇㗎嘛。我唔知佢有，我唔知佢有。佢主角就入，佢就主角嘅，但係即係嗰個阿 Mark 長頭髮就呢件就有啊嘛。係啊。阿 Tommy 又冇㗎嘛。阿 Mark 係喎，有啲偏啊。係咯。阿 Mark 係。有 fan 級，我覺得即係
我一定會問佢咯，你知唔知其實你係咁紅咯？或者你身邊咪有觀眾就問佢你媽咪知唔知你睇你拍咗呢咁嘅戲出嚟嘅？就問佢呢個唔係問題，佢係羞辱我啦，反問真反問佢啊！你知你醜唔醜啊？嗰啲咁問佢，咁佢點答？唔係佢話有啊，我有阿媽生。我記得仲有個觀眾問佢，如果你要重新拍呢套戲，你個卡士係乜嘢啊？我唔記得咗Tommy Johnny 個角色，我唔記得咗邊個。佢話揾Ryan Gosling 做 Mark。咪但係咪有人拍咗咯？荷里活爛片王啊嘛就係。唔係，佢意思係話認真再拍一次啊！真係 The Room。唔係嗱，唔係佢嚟緊而家好似淨係拍 The Room 嚟緊The Room Return 喎，直頭。唔係啊嘛。網上 Wiki 睇佢話而家喺度緊嘅喎，真係。宇宙啊，可能。其實可以整宇宙，咩叫房間歸來喎？真係好似嗰啲以前嗰啲嗰個咩啊？嗰啲個蛙鬼回魂嗰啲咧，佢屌到佢有幾集咯。係啊，個主角蛙鬼新娘跟住蛙鬼，都係隻蛙鬼啫嘛，都係一直都係隻公仔。多條女添仲。嘅主角係嗰個仲有㗎，未死，Tommy 佢話仲住喺 LA 㗎。公司㗎。新戲嘅咁我又覺得。咩而家通常擺啲streaming 嗰度做㗎，佢啲嘢。佢啲戲都值得期待喎，佢自己演翻㗎嘛，Sam 哥。係啊，自己有電影公司。Sam 哥咯，係啊，真係。佢做成功嘅製片家，係成功嘅電影人嚟啊！電影大亨嘅有觀眾問佢㗎，你仲見唔見到 Tommy？ 佢話我仲見到佢啊，住喺 LA 咯佢。底嚟㗎兩個應該。我哋本身真係 friend 嚟㗎，冇 Lisa 啫嘛，我哋咁樣咯。即係就 keep 住聯絡嘅，應該都咁多。係咯。我諗冇新戲啦嘛。有冇新戲俾我拍下咁？唔係佢哋早排都有合作仲有拍戲嘅。上年啫嘛，咩 The Big Shot。我其實想睇。我冇睇。反而佢哋啲戲想睇，可能睇下我哋。唔係佢反而可能再合作拍出嚟嗰啲戲咧，已經做作喺面咗，唔係以前嗰種自然拍出嚟嗰種。真係聲歌喎，真係。係嗰啲話後段啲戲我冇睇。係啊，做作啊嘛開始。熟咗啊，個技巧好咗。係即係拍即係無端端自己客串百幾個角色嗰啲冇少咗，多啲演員咧又冇睇。係。咁 The Room 咁又其實證明咗，即係可能技術啊、劇本啊或者所有嘢再差，但係只要憑住嗰個熱誠啊，都其實都可以去到某個成功嘅層面嘅。佢印證咗呢樣嘢啊，係啊，未補嘅好啊，呢個就係我結語啦。係我自己覺得如果喺香港嚟講多啲呢啲咁嘅盛事咧，我覺得唔係嗰個電影個內容嘅。提供俾觀眾，而係真係有一個背後文化係啦，文化或者有啲經驗咧，就我覺得呢個係可以好好咁樣發揮戲院嘅呢個功用咯。即係睇一套電影或者睇套溝片，唔係即係睇一套電影或者睇套溝片咁簡單，係揾埋佢背後嘅文化，發掘埋佢背後嘅樣嘢，呢樣先係佢最過癮嘅。然之後大家集體去做一樣嘢，同而家時下中意玩嘅嗰啲咩劇本殺啊嗰啲有異曲同工之妙嘅。我哋係買一個 experience 啊嘛。係啦，就係咁。好啊，咁我哋期待港版嗰條片咩撚位啊？呢段唔知撚位，我請你哋唔好嗱，最成嘅撚字係咪粗口啊？係。當年有錢咧，係照打翻出嚟喎，真係寫段啲撚位。唔係佢係咪剔手邊個撚啊？手邊個撚啊？嗰個唔係粗口嚟嘅，撚手小菜嘅係正確讀音係撚啊。咪撚咯，唔係撚，唔係 L 音嚟嘅，係 N 音嚟嘅。撚有分別，有分別。撚啊，係 N 音嚟嘅。撚係即係撚個位，搞個位。唔識解。唔知啊。想播想睇翻。有喎 YouTube 有喎。真係有咩？有。做到。放俾我哋放映。追影咗個片源係最難揾㗎嘛。係啊。係。好嘅片源係。係有黃秋生嘅喎，係啊，嗰個係導錄嘅。係，好，你有冇結語啊？我結語冇同佢一樣啦，我都希望係啦，同 Jerry 一樣啦，勵志嘅我覺得。勵志同埋希望都可以有多少少呢一。同埋真係好悲情㗎啦，尾 Johnny 死嘅時候真係睇到嗌出嚟㗎。跟住我哋話唔好啊 ！Johnny，我真係想幫 Johnny 報仇。係啊，跟住仲要咧，收尾阿 Mark 咧話要同 Lisa 分手咧，我就話。好啊，好嘢，啱啊，咁樣咯，補充翻啦。
佢話社團之撚位嘅電影主題曲就係叫撚位。神奇 Spotify 有冇聽啊？寫唔知啦，我知佢係撚位嘛。咁即係唔係最後嗰首歌咯？最後嗰首歌咧係情歌嚟，即係嗰首先咁嘅戲都有片後同片尾曲，製作幾認真。其實我覺得香港咧，而家港產片啲人成日話資源唔夠啊，冇機會發展啦，發展多下呢啲電影啦。但係導演係吳岱融嚟㗎喎，係吳岱融咧，吳岱融即係拍呢戲㗎。佢都飾演一個幾重要嘅角色㗎，佢手到尾咧，佢自己導演啊嘛，係啊嘛，係拉到尾嘅。好，你有冇結語啊？啊，我講咗，咪話希望係，如果啱先講完啫喎，係咯，啱又講。唔係啊，我話冠 Sir 啊，係啊，我都可以參考下，搞下港版嘅 The Room，好玩。其實可以乘住玩下 Sam 哥得啦。即係嗰個咩鬥乜有上戲院，就係再播咯。冇呢啲嘢玩可能有啊。我可以問翻阿 Sam 哥，喂，不如搞場呢啲，我哋再玩當 party，其實係 party 咯，將電影院變 party 化。其實呢個係正嘅，即係好似唔知大家有冇印象，不過變咗笑話啦。即係其實之前咧，上年咧24年咧，內地咧有套電影咧叫做我唔記得做咩。好想唔記得名 sorry，anyway， 總之一閃一閃亮晶晶好似，定嗰啲 friend 都唔記得。咁佢其實好多人去戲院睇嘅，佢又係廿零億票房嘅。但係其實純粹因為咩咧？佢玩咗一樣嘢咧，就係咧佢戲入邊係落雪嘅。佢就去到嗰個位咧，佢有 Q 真係噴雪喺戲院入邊，好癲。4 DMX 嗰啲咁樣啫嘛，咪。但係佢唔係嗱，你係嗰啲個位噴出嚟少少啫。佢屌你向天噴喎，噴到成個位係好似即係十萬火急咁樣樣嘅喎，好正。但啲人講到戲院睇就係哇，攞埋毛巾啊乜嘢抹身咯，預咗要。但係呢啲其實嗱，可能我哋覺得嗱，變咗笑話，我哋都覺得好笑，我都覺得好笑。但係後來諗翻，其實呢個咪戲院其實即係可能有啲人覺得唔尊重電影。但係當嗰樣嘢如果行到絕路啦少少，其實係咪應該多啲呢啲嘢咧？唔係以前試過，因為以前試過香港戲，以前有一排咧戲院有套叫薰衣草，唔知有冇睇過一層？真係有薰衣草啲味，係真有噴出嚟，係啊，但係臭點解？佢個香精唔得，臭嘅薰衣草嚟㗎喎，有的士香精。我覺得薰衣草嚟臭，嗰隻僆仔明明個薰衣草啊嘛，跟住都臭。所以其實我覺得香港電影可以諗下呢啲咯。即係你有新電影或者有啲電影，其實你係可以試下俾觀眾感受下嗰樣嘢咯。唔係新電影我覺得玩唔到嘅，係一定攞翻舊嗰啲人先至識玩噶嘛。即係你唔會，即係譬如十萬火急，你唔噴火咁算啦。我想玩，我想玩。即係譬如你嗰啲欺魔在殺人魔嗰啲咧，你燒嘅戲院係好想睇嘅。但係唔係即係好多戲其實係會唔會個體驗重要啲咧？係。但係香港嘅影，我覺得香港其實影迷咧有個位係就係佢哋面對電影院有一個好 horror movie， 即係好神聖嘅感覺啊！佢哋覺得嚇，唔好嘈，係啊，冇咁你睇戲唔係娛樂咩？係嘛？佢覺得譬如你而家睇 Room 呢啲，其實佢覺得惡趣味嘅好多影迷可能，佢哋覺得嚇唔係咁咯。你唔係尊重電影咯？我琴日睇第二場，我琴日睇兩場啊嘛。咁睇第二場咧，坐右手邊嗰個女仔唔識噶，跟住我成晚都喺度一路睇喺度鳩叫咁解，好撚 hyper，琴日成日都喺度。好嘈㗎嘛！唔係喺度接我咯，跟住跟住心諗，屌你！睇 Room 節咩？我鳩叫嘅時候喺度接我。咁咪黐線嘅，佢入嚟就係要鳩叫㗎嘛。係咯，係啊，我喺度話 bitch 咁樣，對住 bitch 咁樣。唔係你回頭一望，原來係 Lisa 嚟嘅。呢啲戲都有得唔鳩叫㗎？係咯，佢都奇怪喎。係咯，管啦，係咯。我唔去個啟德嗰度講。我同阿薇 K 仲有個 friend 睇。好在遇到隔離有個好好人嘅女仔，我哋喺度話啲匙羹點掟啊，係咪唔好掟到人啊嗰啲咁樣？跟住佢就話唔使㗎，個個都會掟好遠㗎咁樣啦。掟去熒幕嗰度咯。係啦，個個都掟到㗎。掟咩？係啦，你照掟得㗎啦咁樣啦。跟住我話哦咁好咯，我哋照掟啦，唔理啦。我掟我前面嗰個啫嘛，掟佢頭咯。前面嗰個 friend 嚟嘅，但係前面嗰啲係比較唔好。係啊，頭兩三行嗰啲係比較出事嘅。我都頭幾行，我哋冇經驗，我哋頭幾行，所以就落雨咯。係啊，我哋中晒啊。匙羹係無限係啦，木匙羹。OK， 其實唔痛嘅。嗱，佢木其實都已經係揼木，其實佢應該咧，我其實應該用翻我哋香港餐廳嗰隻紙匙羹。紙匙羹係啊，真係好輕嗰隻。係。嗰隻仲好啦。嗰一掉已經喺我前面跌咯。係啊，有啲掉正我個手上邊咯，跟住我就唔使攞添，可以再掉。
係啊，或者唔係灑水咯。炒睇下嗰啲就係咯，灑水真係唔得喎呢個。每套電影都有佢嘅文化嘅。係建立咗文化之後咧，有啲其實唔係掉嘢嗰度你問。係啊，掉嘢。佢美國有啲係。有啲戲院係專做呢啲戲添，其實我覺得香港好多戲院話走到末路，點解唔試下搞呢啲咧？係頭先都講過呢個問題就係。二輪電影啫嘛，不定做二輪電，都唔係英文要二輪電影，要呢幾輪電影，即係做啲唔知十幾輪嘅呢啲。咪有隨時票房仲好過首輪嘅時候啊！點搞？喂，你而家哇，咁不如播翻1蚊雞保鏢。嗰啲王家衛嗰啲戲，啲人你又可以收貴幾十蚊喎，仲要。係啊，又話屌你加1分鐘片段喎，原來後尾加字幕1分鐘喎，屌嗰啲咧。唔係我講而家啲特別長嘅，即係好似嗰啲你收貴幾，又可以收貴20蚊喎。哇，其實係嘅喎。尋日嗰場120蚊跟咗10日時間同埋張 poster。2嚿人去嘅呢場。我會去咯，我真係會去我都會啊，好好玩啊，我都覺得好玩。係啊，當 party 啫嘛，呢啲 OK 㗎。我如果有一套敲碗咧，我想睇1蚊雞保鏢喎。係咩？我好想睇喎。同埋其實琴日套戲好多僆仔僆妹都上去睇啊，但係琴日套3級啊就係，我都想講呢樣嘢。其實香港電影3級制其實呢樣嘢由90年代開始都冇重新再檢討過合唔合時呢樣嘢。而家僆仔僆妹啊，你要睇啲唔啱僆仔僆妹睇嘢，上網睇到啦，使喺戲院睇咩？講真，你3級制呢其實真係要檢討下咯。如果你唔檢討，戲院又係死撚得嘅又係。佢係3級咩？係啊，3級㗎。咁冇爭好多個戲，但係其實我唔明3級個係妹先至中意玩呢啲嘛，其實。咁你咪16歲以上咯，有呢個級噶嘛？冇18歲。2B 級。其實我自己覺得尋日套戲係2B 嘅咋。係咯，2B。係啊，但係3級咯，尋日套戲。因為純粹露點冇。咩2B 都露點㗎啦，其實而家。但係因為 sex 先。你冇露 J。無論佢露唔露點，其實我都覺得其實3級制呢啲，我覺得真係要重新再檢討下啦，係咯。90年代大佬，呢啲你要喂，已經冇人去戲院，你仲分級？係咯，冇人去啦，已經，但係我哋仲去分級，係咪先？仲要齋戒沐浴先入去。我真係要寫翻篇文出嚟講下呢個電影3級制，即係屌鳩啦！電影3級制，寫翻篇文先啊！屌你用你啫，講講講講啫。咩啊？因為佢係淫審處。我係淫審處，我係我哋嘅節目嘅淫審處。唔係，但係其實佢都係尷尬嘅，即係到而家為止，你諗下好多電影講到明2B，咁佢又其實2B佢都係有啲人有啲歲數唔入得㗎啦。16歲唔係話唔適宜，唔建議，但係你可以入嘅。冇咩㗎嘛？係啊，佢冇唔俾㗎，佢唔建議啫嘛。佢 strict 佢。3級就唔俾你咯。係啦，一定唔入得咯。你如果咁撚緊，你2B都唔好，因為你大陸咁樣，即係冇大陸係冇級㗎嘛。咩戲都係咁㗎啦。你有問題你剪咗。嗱我咁樣我反而覺得鋸啲喎，我哋咪做過屌你做嗰啲叫咩啊？我哋咪做過健康正面嘅有正面版，嗱有正面版咧，古惑仔即係咩陳浩南係臥底嚟㗎嘛，係咯。其實嗰啲都係另一種嘅溝嚟啊嘛。唔係我大陸上親嗰啲黑社會片咧，全部都係講臥底嚟喎，一定要係講佢臥底嘅喎，係。係啊，唔係唔想得喎，如果唔係臥底嘅話，好似我近年好似興係夢多啲嘅，即係原來係個小説嘅劇情。係啊。唉，唔識講嘅啫。好。微 K， 如果你敲碗一套，你好想睇入戲院去玩呢啲嘢嘅，你想睇邊套咧？我中意啲氣氛好啲嗰啲咯，我中意家有喜事。你想敲碗想敲家有喜事？一齊講話，八婆收喺5條底褲。4條底褲，4條底褲。即係如果唔係要大家 cosplay 咯呢啲。唔係如果你俾我揀嘅話，你俾我揀，如果外國電影就 Transporting 咯，就要香港力王啦，唔使諗乜力王即頭。係力王。係啊。力王都好，力王都好。力王都勁，力王都 cosplay 到嘅。力王 cosplay 到。着翻嗰個肉醬啲衫都幾。係啊，肉醬係啊邊個何家駒係咪啊？佢嗰個就難啲個衫，因為佢個衫係俾怪獸後來。係啊。嗰個另一即係單眼嗰個係咩啊？單眼副獄長。副獄長又可以 cosplay 下嘅，佢有起碼。范少皇老豆嚟喎，嗰個副獄長其實係真人係啊。但係問題你好難 cosplay 范少皇啊，佢冇着衫啊，全套都。你可以㗎。你可以。唔係我呢個 cosplay 都係變咗開頭咩50公斤米飯佢買佢個命嗰度有。我係嗰度有咯。好。如果票房計，我會揀走頭有路。一路好似係有，之前係有林超賢佢系列係有重映過，但係要玩 party feel 喎，即係要好似今次有嘢做嘅咁樣。要玩笨豬跳，玩笨豬跳咁樣要互動嘅話，個重點都係一定要有 cosplay，你要好多人去
去 cosplay 嗰套戲咯。咁但係我估就香港呢啲戲個風氣都係少嘅一定。即係譬如我之前其實我一直都有個建議就話，我就有啲 friend 都有講啊，即係啲有冇行內人咧啲 friend 都有講話，其實我覺得而家大陸係好興咧，一路睇戲一路打邊爐。我覺得呢個係可以咯，可以喎。其實呢個真係啲人係會俾錢入去打邊爐噶嘛。係。點解咁有時悶你話瞓一陣，唔好打埋邊爐啦，不如。係啊，喺度對嘢好添嘛。呢個就匿埋就得啦，呢個你去廁所都得啦，出翻嚟，哇好迷啊呢度。睇啲印度戲嗰啲都係㗎。呢個即係錄過呢個。係啊，錄嘅。唔係即係佢。有啲人去出街冇所謂，有啲人成日話咩嘛，懟完嘢咧，有啲人懟完嘢咧，唔係睇大話電影㗎嘛，係睇嗰啲印度戲啊。係啊，即係印度戲咧，無端端會唱歌㗎嘛。係啊。唔係同埋佢即係迷幻感喺度喎，佢真係特登拍到咁樣喎。係。佢啲鏡頭都好撚，即係佢歌舞嗰啲係好撚古靈精怪啊嘛，即係無端端喺度乜都唱得歌㗎喎。係啊。真係乜？仲乜都要有一大班人一齊喺度跳嗰啲唔知咩舞。睇下，因為我睇過 Late Show， 即係杜汶澤 Late Show，佢有一集佢話睇咗印度戲就係咁樣咯，笑撚到抽筋。佢話睇一套印度戲，佢好似對緊啲嘢咁，即係點樣咧？就一對，因為我哋買咗間新屋都可以唱套歌舞咯。係啊，即係買間新屋，跟住佢就會無端喺度唱歌燙衫喺度，你睇下嗰度衫幾乾淨，跟住唱幾正啊！即係其實呢啲又係正啊嘛，係嘛？即係我覺得，香港地港產片行到今時今日，成日話得翻好少套啦。繼續行新嘅路出嚟啦。係咯，玩下咯，唔好嘥嗰啲地方啊。係咯，有啲戲院想教嘅話，揾我哋咯，我哋幫你做教授係咯。唔知啦，呢個真係好勁。我哋幫你教，到時揾吳岱融先生，到時揾我哋傾咯。如果戲院想教嘅話，可唔可以？馬拉喎，好似馬拉人嚟嘅。我哋喺度跪求吳岱融先生嘅聯絡方式。我哋唔係。但係吳岱融如果揾到佢咧，呢套又嘥料嘅。你唔係播殺兄啊嗰啲係，嗰啲係又係嘥咗嘅。係虐殺系列嗰啲係勁過上之流。但係真係好想睇喎呢個。當年阿區哥屌佢望住阿劉娟個打飛機，即係望住老母打飛機，呢個場又係好撚黐線㗎嘛嗰度係。咁樣咯。好啊，咁就今日就到呢一度啦。咁咧，中意我哋嘅節目咧，歡迎 like 啦、share 啦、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同埋記得留多啲 comment 啊！我講多次要留 comment 啊。或者你想睇邊套？係啦，係喎，你可以一人留一套。係啊，一人留一套啊！可能阿 J 會睇翻一睇，喂呢套未諗過。有得諗喎。係啦，都可以喺下邊敲下碗啊，咁樣嘅。咁咧，我哋個台咧都歡迎大家有實質嘅支持啦，有轉數快啦、PayMe 啦咁樣嘅。想同我哋吹水咧，就入去我哋嘅 TG， 如果咧想 follow Jerry 嘅 IG 咧，我哋都會喺下邊咧會 po 翻 Jerry IG 嘅呢個 link 俾大家嘅。留言咯，呢個最緊要，因為阿 Jerry 都好耐冇上嚟啦。係啦，真係要焗阿 Jerry 多啲上嚟。唔係，我其實集都有睇，不過唔係睇 live，因為我自己做翻。我意思你上嚟。唔係，真係我睇 live 嘅時候，我會答嗲兩句，幾個久唔久都會答嗲兩句。我一唔答嗲又冇睇 live。黃冇上嚟錄啊嘛。係啊，之前冇。其實 Jerry 係啊，對上嗰條上嚟嗰未搬你嚟呢度啦，係咯，所以我留到上咁，所以其實都大家留下言，中意 Jerry 上嚟講下電影啊，呢樣嗰樣嗰啲，我哋可以多啲叫 Jerry 上嚟咯。係啊，你話基本人都少6點榮啦而家。係啊，真係我就係想，你諗下一個星期2晚節目，我自己又要返學，我自己。你講話講得㗎，好撚悲情。我自己又要翻工，咁係咪先？其實我好多嘢做㗎嘛，所以我唔得閒嘅呢排，過咗呢排先啦。我上次咪講咗你係你個情況咯，我同啲聽眾即係喺度忙。我個情況咩情況？唔係因為正常係啲人話，哎呀你唔好掛住讀書啊，唔好掛住拍拖啊，俾心機讀書啊。好少人係成咗年之後2樣搬翻嚟做㗎嘛，你係又讀書又拍拖啊嘛。真係忙，我兩星期叫2次喎，講我自己忙咁樣。係咯，唔係我咪話好少人係成咗年之後先做呢樣嘢，調翻轉忙呢樣嘢，揾翻個童真嘅，擺翻埋一齊做啊嘛呢個。係咯，就係咁啦。好啦，多謝大家，拜拜。好，bye everybody。係喎，bye Jerry。好，bye everybody。We are the cult。Yay！